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集咧同大家嚟到咧萬錦市嘅呢間漁文樂呢一度。我諗漁文樂呢一度咧，大家都好熟悉噶啦，唔使我多介紹噶啦。餐廳個名同埋佢裏邊嘅魚缸啊，你都應該知道係喺度食海鮮噶啦。咁我今次嚟到咧，其實係特登嚟食佢呢個最新嘅推廣香辣胡椒溫哥華蟹。佢呢個三重奏優惠啊！溫哥華蟹第一隻咧就係48蚊，第二隻咧只係需要38蚊就得啦，而第三隻咧震撼價8個8就食得到啦。另外漁文樂嘅海鮮和菜超值價59.9毫起，都係好抵食噶。呢個和菜咧，首先你選擇一款海鮮先啦，你可以揀溫哥華蟹、臘魚或者青斑。如果你揀龍蝦咧，因為最近嘅來貨啦貴咗，所以要加多10蚊。跟住你又可以選擇咧貴妃走地雞，又或者係手撕雞半隻噶，仲會送白飯同埋例湯添。咁呢個和菜嘅菜單上面咧，仲多過60款嘅菜式咧俾你去選擇噶。係啊，我今次真係叫咗3隻香辣胡椒溫哥華蟹啊！第三隻溫哥華蟹咧，真係8個8就食得到啦。見到呢個溫哥華蟹山咧，真係好興奮啊！呢隻蟹嘅黑胡椒味道咧超濃超勁啊！食完咧有鼻塞都通翻啊！咁佢用嘅脆漿咧啲粉都係好薄嘅啫，所以基本上咬落去咧都淨係咬到啲蟹嘅啫。大家都知道我唔係好食得辣噶啦，雖然咧佢呢隻溫哥華蟹個名係香辣胡椒啊，但係都唔算好辣，我咧都頂得順。啲蟹嘅最主要調味啊，就係呢啲爆香咗嘅蔥、洋蔥、蒜頭、辣椒，同埋咧有好多嘅黑胡椒。拍攝期間啊，啱啱係溫哥華蟹季節，所以你見到啲蟹咧特別肥美噶，蟹蓋下邊啲膏咧幾多，啲咁勁嘅黑胡椒咧俾到我哋嘅味覺同埋嗅覺雙重嘅刺激。呢個香辣胡椒溫哥華蟹啊，真係食得我好開心啊！咁我今晚叫呢個和菜咧，就送呢個例湯，係紅蘿蔔菜乾豬骨湯啊！呢個湯應該冇乜點落味精噶。咁啊，雙龍蝦咧，我就選擇咗用美極嘅做法啦。佢呢個美極醬汁咧做得好好啊，唔似咧某一啲餐廳咧做嗰個美極醬咧做到太過甜啦。咁雞咧我就選擇咗係手撕雞，話係半隻雞咋，但係睇下個份量幾大。啖啖肉啊，食得我好過癮啊！另外呢個和菜套餐咧，我就叫多咗2款小炒，先有富貴花同埋咕嚕肉。漁文樂呢啲小炒咧都做得唔錯噶，仲包埋白飯。食完仲有糖水送。今晚嘅甜品咧係西米綠豆沙。埋單嘅時候咧平到我都唔係好信自己對眼啊！總共啊都係200蚊鬆啲啫。計埋 tips 啊，230蚊到就落得樓啦。今餐嘅飯後感啦，哇！我覺得嘅真係抵到爛啊！咁多嘢食，3隻蟹2隻龍蝦咁樣都係咧200蚊埋單，咁啊加埋 tips 都200蚊鬆啲咁樣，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啊！或者我哋廣東人講嘅話平靚正啊嚇，咁啊 highly recommended 啦。